如果你面臨負債逾期，千萬唔好慌張，避開呢百計催收嘅陷阱，一定要冷靜。當我哋負債逾期面對催收嘅時候，我哋嘅內心嘅慌張同埋害怕，往往會讓我哋陷入被動。我哋只有保持冷靜，先至唔會俾催收牽住鼻哥窿走。催收嘅各種手段呢，真係層出不窮嘅。佢哋會試圖從我哋嘅語言中來揾出破綻，然後呢就施加更大嘅壓力俾我哋。所以呢，有一句話千萬唔能夠講嘅，例如呢百句，第一個千萬唔好講錢就唔打算還噶啦。喺接到催收電話嘅時候，要表達有還款嘅意願，只不過係暫時冇能力還啫。等經濟好轉嘅時候呢，會自動還款嘅，因為催收嘅通話都係有錄音嘅。你講唔還呢，會帶來更大嘅麻煩。第二個，唔好同催收留下任何嘅還款承諾，唔好講具體還款嘅時間同埋金額，否則呢，催收嘅電話會增多，甚至可能會爆你嘅通訊錄。第三個，唔好同催收講可唔可以分期還，還款係要根據自己嘅還款意願，能夠還幾多就還幾多。大概啦，你而家還嘅只不過都係抵扣一啲利息同埋罰息嘅啫，本金係唔會變嘅。第四個，自己嘅個人私隱千萬唔好透露。如果你一唔小心透露俾催收嘅話，咁佢哋就會掌握更多嘅套路手段去催收你。第五個，千萬唔好透露每個月嘅收入同埋任何嘅財產相關嘅信息，防止無休止嘅一啲催收。第六個，唔好話俾催收知自己嘅擔憂同埋顧慮，佢哋會針對你嘅害怕採取行動。第七個，唔好同催收發生口頭嘅爭吵，心平氣和去溝通。如果遭遇到對方辱罵你，你要做好錄音，以便日後維權。第八個，千萬唔好同催收講一啲錢嘅用途，只能夠講錢係用於日常嘅開銷。以上呢8個點一定要記住，關鍵嘅時候可以保命。